係啊，一間個網頁去睇下。咁另外一個 slogan 我哋其實另一個概念就喺呢度，英文個 slogan 叫 Vulture Tears Shake the World。我哋相信頭先我講過啦，我哋人類就係咁樣嘅，即係由人影響人。我自己力量好細啦，但我發覺原來我做嘢嘅時候，我已經影響到8個人，而呢8個人咧，原來又影響緊我在座已經咁多人。我唔知大家會唔會真係因為聽完我講完之後就玩咗個 camp， 但係我肯定一樣嘢就係，起碼對世界個觀念會有少少改變。咁呢少少改變可能加埋就好勁㗎啦。咁我相信我哋每一正式係匹夫有責啦嚇。咁即係啱微小力量都好啦，都可以整頓到呢個世界。咁到最後介紹下啦，即係頭先阿星都講過話即係咁可能聽過好多其他業務機構啦。點解係 Vulture？點解唔係其他嘅機構咧？咁樣其實每個機構每一種活動咧都有自己嘅長處短處嘅。我都聽過 Working Holiday， 我哋依家其中 member 就係 Working Holiday 去緊紐西蘭咁樣，即係嗰個係工作假期計劃。係工作假期㗎，係啦。咁然後就亦都有好多 member 玩過 moving 啊咁樣。咁即係其他各類都有，但係我哋強調嘅或者我哋嘅特性咧就係我哋係嘅工作亦係安排到本地嘅人參與，亦都有外國唔同國家嘅人一齊去參與。咁我哋終極唔好終極啦，短期其中一個目標就係希望喺年底嘅時候都搞一個香港嘅 work camp。咁到時就可以邀請外國人嚟香港，然後當然就邀請埋香港嘅人一齊去參與。你如果你冇咁多假期，冇咁多錢去外國嘅，你換喺主場咯，我喺主場同人哋交流咯，都 OK 㗎。然後同埋有咗我哋之後，我哋會有 promotion 啦，我哋會令到更加多人知道 work camp 呢樣嘢。我最怕嘅係只係我自己享受過或者自己成長咗。咁其實如果我想將呢樣嘢不斷咁擴展落去，呢個威力可以不斷咁樣延伸同埋倍數式地增長咯。咁透過啲座談會啦、講座啦、分享會啦，我就即係希望保護到呢樣嘢。咁另外都會有，即係如果大家之後啦咁臨走之前都記住填翻張，即係如果對我哋嘅會有興趣嘅話，入會申請啦，咁就入會嘅登記咁啦。到時我哋會 send 翻啲即係最新嘅會信啦、啲 email letter 啊各方面啦。當然等我哋多啲資訊嘅時候先啦，啱新成立未必有咩 send 俾你哋啊。咁但係都補充一下咁我哋依家即係09年啦，新成立期間咧，入會嘅費用係全面嘅。而且所有嘅 member 都會得到阿 Private Camp 時候9折嘅優惠嘅，咁樣只限今年，咁樣下年睇下再點算啦。同埋頭先雖則你話你哋嘅組織係今年先成立啫，但係因為可能總部本身，可能國際工作員本身都有成1000幾個嘅工作員嘅計劃可以俾啲朋友去揀啊嘛。即係其實喺你哋個網站入邊，可能喺個 database 入邊都可以睇到呢1000幾個嘅工作員可以俾一啲嘅朋友去選擇到咯。係啊，但係有一樣嘢就係因為呢 database 咧，基本上全世界都共用咁滯，差唔多有冇 database 啦。但係就係咧，歐洲地方啦咁講啦，就發展咗耐好多啦。咁尤其是英國嗰個咧叫 UNA 咧，就已經係一個 well-developed 啦，好成熟嘅組織嚟㗎啦。就所以我哋就唔咁即係大膽咁就自己做 database 可能做唔掂，所以就直頭借咗佢個 database， 咁就我 database 一樣，因為借咗個 search engine 個搜尋器咁。然後咧，我哋有條 hyperlink 喺度啦，你一 click 落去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佢個網頁嗰個 search engine 啦。咁然後你就透過佢嗰個網頁嚟揾翻一啲你想玩嘅資料嘅 work camp 咁咯。可能你係一定個時間而排啦，可能一定嗰個工作嘅種類而排啦，亦都可能一定自己啲特別嘅啲 keyword 啊咁去揾出嚟。因為譬如頭先聽你哋咁講，個選擇性咧，個自由度都幾大嘅，都可以交翻俾嗰個參加者咧，咁樣去選擇。都係譬如你頭先講參與嘅國家可能過100個嘅，咁你可以定咗你想去邊個地方先，又或者可能想睇翻自己嘅專長，你想係做邊一方面嘅義工嘅工作，咁再由嗰個嘅工作去出發，再去揀呢個地方亦得。係啦，冇錯。到最後咧，就一係試下比較一下我哋同其他機構啦。最緊要幾樣嘢咧，頭先我講過好多服務啦，咁亦都好可靠啦咁樣。另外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可以同其他好多嘅國際交流計劃咧，我自己都玩過啲政府唔係。咁就最緊要咧就係個門檻低，咁好歡迎任何人去參與啦。另外就係個彈性都好大，頭先阿海星講啦，咁我哋世界成3000個地方可以任你揀啦，即係3000個 work camp 可以任你揀啦。到最後希望都透過呢樣嘢，都真正地擴闊香港人嘅國際視野啦。係啦，咁或者可以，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可以上邊個嘅網址咧？係啦，就睇喺呢個 screen 呢度啦，咁抄低佢啦。如果其實我哋應該，如果手頭上冇 leaflet 的話，咁可以過嚟呢度，即
即係去睇一睇啦。最緊要去我哋網頁嗰度睇下啫，我哋即係整到一個都好花心思嘅網頁咁樣㗎。咁其實好易記嘅啫嚇，個圖片我哋買咗㗎啦 ，Voltra VOLTRA， 咁由.org 就會見到我哋嘅網頁㗎啦。或者係join 我哋 Facebook， 我最簡單咯，好唔好？在座有冇人 join 咗 Facebook 可唔可以舉手啊？兩個人啦。係 OK， 咁記住同我多啲人講咁樣咯，join 咗 Facebook 咁有咩資訊咧就你唔做會員，你覺得太荒謬啦，咁起碼 join Facebook 睇下咩玩咁樣。好啊，大家即係咁，我估我係咁嘅。或者我哋喺呢一度就唔該晒阿斌啦同埋阿 Bert 嘅，咁我哋亦都唔該晒咁多位聽眾啊。咁係啦，可能因為時間嘅關係咧，如果大家有興趣或者有問題的話，咁可以我哋前面都有啲嘅章程啊或者小冊子可以俾大家去攞翻去留意下嘅。咁啊或者當然啦，兩位嘅嘉賓都好樂意喺度繼續答大家問題嘅。咁喺度同大家講聲拜拜先啦。咁啊，希望大家喺呢個 Voltra 入邊嘅活動再見嚇，唔該晒，拜拜。係啦，咁如果有之後仲有咩疑問咧，想知多啲關於 Voltra 嘅組織咧，嗱我哋咧每個咧工作人員都立咗個牌㗎，咁啊即係靚靚卡片咁啦，咁可以揾任何一位攬住呢張卡片嘅人咧去再詳細詢問咁樣嘅。咁另外你哋填完報名方之後咧，都可以遞俾翻我哋啦，我哋收集翻。